大家好啊，我係 Peter Kwong。咁今晚就特登揀咗一間環境非常之優美嘅澳洲餐廳，就同我哋嘅南澳名莊呢個 Merchants Lair 咧，就做一個 food and wine matching 嘅配搭。咁啊，呢間餐廳都有啲淵源㗎。佢1938年就喺澳洲咧，就係專門做一啲高級嘅食材，包括有魚子醬啊、白松露、黑松露啊、龍蝦等等嗰啲食材嘅。咁啊，我好欣賞佢個廚師啊 Chef Lai。咁啊，非常之有心思同埋好有創意，咁每一道菜都好有細節嘅。咁我希望咧，今晚咧我哋揀嘅菜式咧，就同我哋幾款 Merchants Lair 嘅酒咧，就可以做出一個火花式嘅配搭。咁就我認為咧，我哋南澳洲嘅酒咧，就係陽光充沛啦，果香非常之濃密啦。咁同埋入口咧有一種好優雅嘅感覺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今晚都會滿意我哋同大家嘅選擇。多謝。今晚我哋就試咗我哋嘅 Merchants Lair 嘅，我哋有6款酒啦。咁啊嗱，俾翻啲記憶大家啦嚇。我哋試咗我哋第一款2007年嘅 Merchants Lair 嘅第一個年份嘅 Shiraz Mount Benson 嘅。咁啊，果香依然非常之豐富，有10年嘅時間，好成熟。咁啊，再試咗我哋嘅 Chardonnay， 好有蘋果菠蘿味，襯阿 Chef 嗰個帶子。啱個酸度係配襯得恰到好處嘅，咁然之後咧，嗰個好古怪嗰個咩啊？嗰個 turnip 好古怪，我完全噏唔到佢係咩味，我諗唔到點襯，我就請一隻花香味特濃嘅 Moscato， 我覺得都好開心喎，襯得好開心喎。咁然之後咧 ，best choice 先噏唔到味，我就大膽少少襯一個花香啊！一個蜂蜜味道多少少嘅，咁然後個酸度去到嗰度，原來變咗隻酒成隻酒咧冇咁甜又冇咁酸，變咗balance。因為初食咗佢哋嗰陣時啊，果有少少酸，點算好咧？係啦，哇！飲完呢杯嘢啱好。係啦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又去到我哋今日嘅精彩嘅乳鴿啦。個乳鴿係咪好複雜咧？你見到成隻碟係冇一樣嘢你可以錯過嘅。只要你錯過咗任何一樣嘢，你今晚都會有一個遺憾。咁啊，砌我哋今晚最精彩嘅呢個 Merchants Lair 嘅2012嘅 Merlot， 咁啊，佢隻 Merlot 嗰種溫柔、嗰種細緻，啱好係要襯一啲咁細膩嘅菜式嘅。我認為你某一個晚上要揾一隻酒襯一道最精彩嘅菜式，就呢隻 Merlot 啦。咁啊，去到我哋嘅智慧去班，所以我哋好大膽，好正仔。喂，有啲係騷啲，有啲冇咁騷，你係咪特登㗎？其實係養3個部位，3個部位啊，一個就羊腩，羊腩，羊腩，一個羊羊柳，羊安、羊腩、羊柳。咁啊，我覺得我哋今日嗰個 Shiraz 襯你嗰個樣都係非常之出色嘅，因為 Shiraz 有足夠嗰種香料嗰種感覺，去 balance 翻你自己個羊嗰種複雜嘅味道啦。咁啊，然之後咧，咁啊，跟住我哋有個芝士襯我哋今晚嗰個 Cabernet Sauvignon。咁啊，我覺得你嗰個叫黑松露芝士啊，黑松露芝士襯嗰個酒真係哇，好聽嘅真係，好似食緊正餐咁樣。嗰個醬先正啊！嗰個醬係嘛？嗰個 Summerberry 醬。因為嗰個 Cabernet Sauvignon 本身有啲 Summerberry 嘅感覺。係啊 ，Summerberry。咁啊，今日非常之多謝啊 Chef Lai 啦，咁啊，好。咁啊，咖啡大家飲咗未啊？飲咗㗎啦嘛？仲冇，曬㗎啦嘛？仲有。